老闆買嘅眼鏡，真係彩色版，即係你諗住我識彩色嘅，但我唔識紅色衫。扮人鄭子皮，我諗今日暑假大家會可以。點解有對筷子啊？呢度有兩對筷子。呢度有兩對筷子。Hello， 大家，仲有啲零食添啊！見唔見到啊？好睇好睇，大家睇 MV 未啊？我一個5個鐘5分鐘嘅啦，跟住然之後咧就繼續繼續呢一個嘅電話潛水聲。Oh no！ 咩啊？唔係啊，因為咧我成日 block 住咗呢個位，佢收音噶嘛，應該係。而家有冇好啲啊？有薯片，係啊，有薯片啊。block 咗我睇唔到 MV， 錄唔到歌。嗱，咁你就可以而家走先啦。去睇咗 MV 先咯。Block 了同未 firm 呢兩首歌好似用歌詞了解緊 Elka 嘅內心世界，由一開始咩都未 firm 就 block 咗自己內心，期待下一隻歌，我都好期待下一隻歌啊！其實呢兩首歌都真係都係 share 緊我自己嘅故事啦，喺入邊。喺呢度有好多人啊！呢個係今日係呢個 MV block 了 MV 大 party， 大家一齊睇首歌。今日冇檸檬茶，今日有可樂嘅。正唔正啊？呢個呢個叫 block 了眼鏡。好，冇話，我純粹係想開個 live 同大家叫大家去睇一睇 MV 啦，跟住 loop 多幾次 MV 啦，中意嘅話就 loop 多啲歌啦，睇唔到 YouTube 嘅時候就 loop 歌，睇唔到loop 唔到歌嘅時候就睇 YouTube， 就咁話啦。見到巴曲音，要飲廢水慶祝啊！耶！辛苦晒導演，辛苦晒咁多位嘅一齊幫手拍呢個 MV 嘅咁多位。Elka 禁制反應係咩意思？咩叫禁制反應 ？What is 禁制反應？好，啱啱都有分享下，喺個 post 度有分享下呢個 MV， 都係我同我爸爸媽媽嘅故事，即係一個我屋企嘅家庭之 MV。有咩人喺度開 party？ 有導演啦，有 cameraman 啦，跟住有好多輔導啦，跟住啱啱我哋 MV 嘅一姐喺度啦，但佢要翻屋企瞓覺啦，仲有公司同事啦，仲有好多有幫手喺呢一首歌嘅人啦，就係咁啦。噔噔有人問兵馬俑去咗邊啊？係咯，呃下你哋啫嘛。經理人表示呃下你哋啫嘛。你有幾多分鍾意呢首歌？100分。邊度播咁大聲我個 live 啊？黐線，使唔使咁大聲先？呢度太嘈啊！OK， 係啦。
好似好歡樂咁，佢哋啱啱食完嘢啊！Elka 唱歌好聽，多謝。好啊！大家睇完 MV 有啲咩感覺嘅話，可以喺下面度 comment 啦，即係喺 YouTube 嗰度 comment 啦。跟住然之後就話俾我聽啦，可能喺 TG Group 就話俾我聽啦。今日唇膏顏色好好睇，今日用嗰個唇膏係 Kira 好似叫㗎嘛。Hello Kitty 點叫？咁咯。同埋你哋啊，啱啱一姐有話要你哋追數啊，先可以聽到我爆旋陀螺點叫喎。19號戴住副眼鏡唱歌可以啊，我就係諗住咁做。大家又睇唔到我隻緊張嘅眼啦，我又可以眯埋眼啦。MV 入邊你拖住個細路，係咪講緊媽媽啊？其實個 MV 我係演出翻我自己，我係我嘅 Elka 本人咯，即係 Elka 就係 Elka 本人。我想俾啲時間大家估下入邊嘅故事先咯，即係如果你哋有興趣留意下 MV 入邊嘅小細節入邊，就可能會估到係發生啲咩事啦。或者你哋可以估下邊一個人物係代表咩咯？呢個係眼鏡嚟㗎。好啦，我要繼續狂歡我嘅 party 啦。真一姐已經走咗啦，佢要返屋企瞓覺。大家呢度70位朋友們，記得去 look 多幾次個 MV，跟住再 look 多幾次歌，然之後有興趣嘅話就嚟一齊競猜一下呢個 Lock 了 MV 小角色。好冇？Thank you everybody。睇下過多1-2日，再開一個 live 去開估俾大家睇，好冇？開估俾大家聽，我就可以開一個 live 再講下 MV 嘅故事。Goodbye everybody。拜拜。